等大家睇得方便啲，我將9至15集合埋做一個完整版啦。早晨啊！早晨啊！我唔記得咗今日要做謝生添，要快啲去教員室攞課室日誌先得啦。對唔住啊，我行先啦。我哋班裏面明明都有啲咁好嘅女仔。喂阿虛，你覺得跟住我哋仲需要啲乜嘢啊？乜嘢啊？諗嚟諗去，始終都仲係要揾翻個迷之轉校生啊吓！唔該你啦，唔好成日講埋啲冇人明你講乜嘅嘢啦，好冇？我話 SOS 團需要嘅嘢啊，我始終覺得要揾個迷之轉校生翻嚟。喺咁做之前，你話俾我知迷之轉校生嘅定義先。新學期開始咗都差唔多2個月啦，而家先至轉校嚟嘅人就已經夠晒資格叫做迷之轉校生啦。你話係咪啊？可能人哋嘅爸爸要調職之類咧。唔會，咁樣太唔合邏輯啦。我反而好想知道，對於你嚟講，咩叫合邏輯？迷之轉校生唔知會唔會出現呢？唉，問我做咩啫？橫掂我啲意見你都當耳邊風噶啦，嘥氣。學校裏面似乎已經開始流傳我同春日佢密謀搞緊啲唔知咩嘅謠言。喂你啊，究竟同梁公搞咩㗎？你哋兩個唔會係拍緊拖係嘛？絕對冇啲咁嘅事。唔怕老實講啊，我自己都好想知道，我自己究竟喺度搞緊乜嘢啊！我勸你都係適可而止啊！你已經唔係初中生，如果有搞到球場唔用得嘅，分分鐘會俾學校罰停學㗎。希望至少唔好拖埋長門有希同埋招比內實九樓師姐落水就好。睇落好似好好食啊！ SOS 團成立以嚟，原本空溜溜嘅文藝部活動室，慢慢多咗好多9唔搭8嘅嘢。喂，春日，你諗住住喺呢度㗎？係咯，搞到我都冇台企啊！我覺得我真係好需要一部電腦啊！喺呢個資訊化嘅時代，連一部電腦都冇，咁有邊度似樣㗎？法例規定一定要有電腦嘅咩？好啦，我哋揾部電腦翻嚟。喂，你諗住去邊度揾啊？你唔係想去打劫電器鋪係嘛？你都傻嘅，使乜去到咁遠嘛？係啊，電腦部嚟噶嘛？你哋好嘛？我嚟呢一度係要徵用電腦一部。邊個係主席？有咩事啊？我專登走嚟你哋電腦研究部呢一度，只係得一個目的嘅啫，俾部電腦嚟啊，一部就得噶啦。吓？你喺度講乜嘢啊？一部啫嘛，橫掂你呢度有咁多。咪住先啊！你究竟係咩人嚟噶？我係 SOS 團團長，我叫梁公春日，而佢哋兩個就係我嘅部下1號同埋2號。而家你清楚啦嘛，唔好再咁多嘢講啦，快啲俾部電腦我。你當我傻嘅咩？咁咪梗係冇得傾噶啦。係呀，既然係咁，唯有用我哋嘅方法啦。你究竟想點樣啊？嚟啦，再嚟得啦！哇，切局捉黃腳雞啊！你喺度做咩啊？我好清楚咁影低晒你性騷擾我哋團員嘅相啦。如果你唔想呢一啲相喺學校流傳嘅話，就乖乖地交部電腦出嚟俾我啦。我係無辜噶。你估學校入邊究竟有幾多人會信你講嘅嘢嗱？呢度嘅成員可以做證。冇錯啊，我哋嘅主席根本冇錯。係咁，我咪話你哋班成員做我哋嘅部下實9樓啦。咁樣講法，我覺得滯。點樣啊？俾定唔俾？諗清楚啊！梁公同學，春日，你哋到底係 SOS 團定係屈字堆嘅？你中意邊部就即管攞去啦。主席啊，你要振作啲啊，你唔好咁傷心啊。大家大歡喜啦，咁歡樂。邊部電腦係最新款㗎？點解我要連呢啲嘢都話埋俾你聽喎？可惡啊！嗰部啊！係啦，我尋日去過電腦專門店問人攞咗張最新型號嘅電腦 list 㗎啦。呢部好似唔喺個 list 上面喎。我要嗰部。睇陣先啦，呢部我哋上個月先買嘅咋。攞去啦，你嚟打劫嘅。你真係聰明，佢的確係嚟打劫嘅。
好啦，去換班係咧。散水咯。我哋就係咁樣得到一部最新型號嘅電腦啦。不過當春日佢知道咗文藝部活動室冇上網設備之後，又叫咗電腦研究部嗰班人喺佢哋嘅活動室度拖條 cable 過嚟，仲要佢哋順手幫我哋駁埋上去校內網絡。你哋用開邊間電信公司啊？咁屈機法算唔算係校園欺凌事件？搵我部裝有優惠啊！唔好坐喺度啦，翻過去先啦。招比奈師姐，你都係唔好同呢個唔正常嘅學會扯上關係好啲啊！唔知佢以後會對你做啲乜嘢添噶？唔緊要，冇事噶。電腦我哋拎走咗，但你個關注仲未交出嚟噶。活力大灣區，魅力新廣州，撐粵語創作 ，follow 行先啦。而且仲有你喺度嘛？吓，我都有份幫手噶。好有可能件事係喺呢個時間平面上必然會發生嘅結果。吓，而且我都好在意點解長門同學會喺度。咩意思啊？冇啊，我冇講過乜嘢啊。我份人好笨手笨腳，不過請你以後多多指教啊。仲有一件事啊，你唔使叫我叫得咁生外，以後叫我做實九流得噶啦。好啦，跟住落嚟等緊我嘅就係咁，你呢個網頁諗住揾邊個整啊？你咯，橫掂你咁得閒，你負責整啦。因為我仲要去揾埋其他團員翻嚟啊嘛。你呢一兩日好搞掂佢啦。如果唔整咗呢個網頁先，咁咩活動都冇辦法開始噶啦。唉，我唔整網頁喎。開頭我都唔係幾想噶，不過整下整下又幾好玩咁喎。因為電研部嗰班人幾乎已經 install 晒所有要用嘅 software 入去，所以整起上嚟都唔係好難啫。當係食 lunch 嗰陣打發時間都唔錯。慳啲啦你，嗰啲系統係我裝噶。上面寫啲咩好咧？因為我到而家為止根本都仲未知道 SOS 團究竟係做啲乜嘢。係啦，長門啊，你有冇啲乜嘢想寫啊？冇嘢。雖然唔關我事，不過呢個人究竟有冇正常上堂啊？上咩堂啊？叫老師同我哋大萌神學嘢就差唔多。啊，今次弊啦，夠鐘上堂啦。攞呢本書借你睇。哦。雖然拗爆頭都唔知點解，但係我對腳硬係成日都會自動行去活動室嗰邊嘅。咁點解？唔通呢啲就叫習慣？或者係咧。好嘛？咦喂，呢兩個人真係好得閒下喎。不過我自己咪一樣。梁公同學咧？唔知啊，上到第六堂嗰陣已經唔見咗佢啦。我諗佢9成又係唔知去咗邊度搶人哋啲嘢翻嚟啦。吓？我會唔會有時好似尋日咁俾佢？唔使擔心喎，如果再有咁嘅事，我一定會全力阻止佢嘅。有冇老闆想整網站或者裝寬頻啊？記得私信我，我真係掂噶我。真係嘅，多謝你啊！咁麻煩晒你啦。一於包喺我身上啦。呀咩胡啊？首先係呢樣 SOS 團嘅創團聲明。跟住就係呢樣，噔噔噔，要着住呢一套衫出去派傳單。去邊度派啊？校門啦，放學時間有好多學生經過校門噶嘛。係咁，要着咩衫啊？都冇話叫你着，我買俾實九流着噶。透女郎裝。你意思係要我着住佢？你咧，快啲換咗佢啊！我唔着啊，咁多嘢講啊！衫啊，快啲除啦！你換咗佢啦，冇啦！哇，屌啊！唔好叫 SOS 啦，
叫 SHE 團啊。唔好啊！停手啊！等我自己除啦！可以入得嚟啦。仲惡過慈禧太后，點啊？咁樣係人行過都會俾我哋吸引住咧。着成咁明明想唔望都唔得啦。係啦，長門唔使着噶。我淨係買得2套翻嚟咋，因為一買就要買成套，好貴噶。呢啲咁嘅嘢，你喺邊度買翻嚟噶？喺網上面買噶咯。原來係咁。唉，係咁，我哋要行啦。出發啦，食酒樓。行啦。對唔住，咁嘅情況，我真係無能為力啊！我鬥唔過春日嘅氣勢。誒，春日你呢種管理風格 ，HR 見到都要報警噶。冇佢嚟收，啲衫就咁除出嚟，仲軟粒粒。SOS 團嘅創團聲明。我哋 SOS 團現正大規模招募世上不可思議嘅事件。過去曾經經歷過一啲不可思議事件嘅人，又或者而家正面對啲不可思議神秘現象嘅人，同埋預感喺不久嘅將來會經歷奇幻事件嘅人，聽住啦！只要你係咁樣嘅人，就即刻嚟搵我哋傾下啦，我哋會盡力幫你解決問題。不過普通嘅不可思議事件恕不受理，一定要連我哋都會嚇一跳嘅不可思議事件先至得噶。大家要注意呢一點啊！我覺得我終於都開始明白呢個團嘅存在意義。唔關我事噶，我路過啫嘛，我唔識佢哋噶。下集見，五撳個讚，我幫春日寄套兔女郎裝俾你。激死我啦！嗰班老師真係離晒譜噶，阻住晒我做嘢。做乜嘢啊？係咪出咗啲咩問題啊？問題就大啦，啲傳單未派到一半，啲老師就走出嚟唔俾我哋繼續派，咁即係算點啫？見到有2個兔女郎喺學校門口度派傳單，就算唔係老師都會走嚟阻止啦。食酒樓淨係識得喺度喊，我仲俾佢哋帶咗去教員室度添啊！連嗰個手球掛推光布都掛埋嚟。佢哋對住你嗰陣，實係唔知對眼望邊度好。激氣啊！今日到此為止啦，解散。你仲要喊到幾時啊？嚟啦，快啲換衫翻去啦！喂，散水前問句，今晚 OT 派傳單，車馬費點計先？出面由臨寄到道具，成 team 人催緊我回覆噶。阿虛同學，如果我第時真係嫁唔出嘅話，你會唔會要我啊？應該點講好咧？朱比諾師姐，你而家嘅背影就好似考試揸咗支槍嘅重考生，又或者問銀行借咗大筆錢買樓，點知第日翻工就俾老細炒咗嘅打工仔咁。唔係啊嘛？你都嗌我嗰個咁囧嘅花名啊！我要啊，師姐，你嫁唔出可以隨時揾我噶。第二日，本來已經好出名嘅涼宮春日，經過呢件事之後，直頭做咗全校嘅風雲人物。唉，阿虛，你終於都成為咗涼宮春日同愉快嘅朋友仔其中一位成員啦。你好煩啊！但係更加煩嘅問題就係，我同招比奈師姐個名都開始成為其他同學嘅話題。尋日真係嚇咗我一跳啊！竟然有2個兔女郎企咗學校門口。係啦，另外嗰個係讀2年級嘅招比奈師姐嚟可。你哋幾個而家已經做咗全校嘅 superstar 嚟啦，恭喜晒！呢個 SOS 團究竟係咩嚟噶？簡單講，係由春日領軍嘅中二指揮部。你自己去問梁公啦，我咩都唔知，亦都唔想知啊！你哋幾個好似做緊啲好得意嘅嘢咁，不過尋日嗰件事似乎太過火啦。呢一日，招比奈師姐佢請咗假冇翻學。點解連一封 email 都冇噶？我明明做咗宣傳噶啦。就係因為咁嘅宣傳，係人都唔想同 SOS 團扯上關係啦。不過觸目到爆燈呢一點，我又唔可以否認嘅。實九樓佢今日冇翻學啊？係啊，可能以後都唔翻添啦。希望佢唔會心靈受創。等我仲準備咗套新衫，諗住俾佢着添啊！你咪自己着爆佢咯。我自己梗係會着啦，不過實九樓唔喺度，我覺得好無聊啊。你可以叫長門着噶。話唔定你一叫佢，佢即刻着添啊！話時話，我都好想睇下佢着咗會係點。SOS 團啱啱成立冇幾耐，咁快就遇到挫折，點解大家都唔願意將啲經歷講出嚟噶？唔通想自己獨佔？喂，春日，呢間只係縣立高中嚟嘅咋？
你估真係有咁多不可思議嘅事件發生嘅咩？你係咪真係天真到以為係咁要捉個人嚟問下，佢都會答你有啊有啊咁樣係嘛？你明唔明㗎？我諗你自己都唔係唔知嘅，只不過你因為青春期焦躁嘅情緒冇地方發洩，先會導致你做出呢一啲咁唔正常嘅行為嘅啫。你係時候應該清醒㗎啦。你快啲搵翻個靚仔，同埋你兩個人一齊放學，星期日啦就陪人睇下電影啦。再唔係咪梗係運動部咯，發洩埋你嗰啲多餘嘅精力。以你嘅實力，我保證老師一定會俾個正選你做。我翻去啦。係咁，我都翻去先啦。睇咗未？睇咩啊？書。未啊，我仲未睇啊。我係咪還翻俾你好啲啊？你唔使還俾我。話時話，呢個人啲對白句句都唔過10個字嘅。今日翻去睇，翻去即刻睇。好啦，我知啦。咦，長門叫你落公園等佢哦。阿虛，你去邊啊？車站嗰頭啊，唔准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啊！今日先到，冇問題啊？嗬？唔通你尋日都有喺呢度等我？點解專登約我出嚟啊？呢邊。你屋企人呢？冇。我都知道佢哋唔喺度，佢哋出咗去啊？由一開始只係得我一個。你自己一個人住噶？仲有河馬，佢同我一齊住。你講我哋學校嗰隻河馬？阿虛，你唔羨慕得咁多噶啦。係咁，你搵我有咩事啊？飲。好唔好飲？好飲。長門突然揾阿虛，究竟為咩事呢？下集我嘅神秘身世亦都會正式曝光，記住 like 訂閱。肚都脹埋。係啦，你可以話俾我知你帶我嚟呢度究竟係做咩未啊？有咩事唔可以喺學校度講噶？係關於涼宮春日，仲有關於我嘅事，我想話俾你知。涼宮同埋你到底有咩事啊？好難用言語完整表達，喺資訊傳達上可能會發生一啲偏差。不過聽我講，其實涼宮春日同我都唔係普通人。其實呢一點我唔多唔少都 feel 到噶。唔係咁樣，我並唔係指喺性格上被冇一般人所擁有嘅普遍性，而係字面上嘅意思。涼宮春日同埋我都唔可以被稱為好似你咁樣係一個普通嘅人類。由統括呢個銀河系嘅資訊統合思念體所製造出嚟嘅同有機生命體接觸用嘅聯繫裝置人形界面，就係我。如果用通俗嘅字眼嚟表達嘅話，我嘅存在就等同於外星人。外星人？
星人？我嘅工作就係要觀察涼宮春日將得到嘅資訊上傳俾資訊統合思念體。由我出生呢3年嚟，我一直都係咁樣過。呢3年嚟並冇出現任何特別嘅不確定因素。不過最近喺涼宮春日身邊出現咗一啲絕對唔可以忽視嘅異常因素，佢就係你。大萌神大人，我點解會無啦啦出現喺你哋嘅世界噶？春日個願望觸發咗空間錨定，渴求異世界未知存在。你喺現實世界嘅無罪行為特徵符合佢對非日常嘅判定數值。佢通過量子糾纏重構咗你嘅存在數據，將你由原維度遷移到呢處。簡單講，係春日嘅意志將你召喚過嚟，呢個係唔使質疑嘅事實。有冇搞錯啊？咁樣都冇理由變咗做河馬噶。